心遇到冷雨盛夏竟多轉燈，受到串串落寞架於我身，心飄雪仍是青山薄怎對抗極底溫心。遇到細緻浪漫編織我襟，全情關心燙貼段段無限，情是針線，緣是花布，與你最終雙雙得到愛，行程舊語默默記載。留在了這瞬間芳華時代，情若是全人類會寫詩句，抱着佳句，靠在耳旁唇邊千醉萬醉。嚟啦嚟啦嚟啦！唉，你真係多花款㗎啦！嚟，等我同你拆隻蟹啦。唉，唔使，等我自己嚟得㗎啦。你真係咁有耐性？我淨係想一個人慢慢食啫。唉，好啦，我唔阻住你嚇。食蟹粉邊知味㗎？以你咁聰明，應該一學就識㗎啦。冇理由連世間最美味嘅食物都唔試下㗎嘛。你跟住我做啊，好容易嘅啫。戴維斯先生打個電報問我哋，關於嚟緊運去大不列顛嗰批茶葉咧，可唔可以提早10日運到喎？點啊？我要睇下啲船期配唔配合到。你盡快俾個確實嘅答覆戴維斯先生。好啊。榮老闆啊，綠通寶結束咗，盤數啱啱做起㗎啦。如果你睇過冇乜問題嘅話咧，咁嗰筆盈餘即刻可以撥過去慈善會㗎。如果我睇過冇問題嘅，你就盡快聯絡雷米先生，睇下嗰個慈善會點搞。知道。明老闆，我呢度比較緊急啲嘅。周莉莉咧喺北平寫一封信嚟，如果我哋鳳舞台要請佢演出咧，要照晒佢啲條件。要指定國際飯店頂級套房，仲要睇晒黃浦江全景，枕頭被鋪全部要自選牌子，要有專用化妝師、梳頭師，連廚師都要專用。唔止咁啊，連中茶同西茶咧都要指定，其他嘅驚唔受得喎。所以話咧，冇比較就好地地。而家有比較，你哋會發覺到其實冷香菱都唔係好難相處嘅。係。追龍，嗱呢度我盡快打電報上北平，答應周莉莉所有嘅條件，要佢盡快答覆啊嘛。如果你真係做唔嚟嘅，我調總星幫你手。唔使啦，睇呢張清單就知周小姐要求好高，我諗我都係自己跟翻好啲。睇嚟我又要加你人工。係咁，多謝榮老闆先。做咩咁大雨都唔避一避雨先啦？驚你等得耐啊嘛！好似你講一次嚟咋，我仲要趕翻余家廚啊！今晚7點再兩圍走 shopping 㗎。幾點啊而家？我而家先5點半，大把時間。俾啲文件我。你帶咁多文件嘅，好多嘢做啊！冇辦法啦，啲嘢全部堆埋一齊嚟。啲雨細啦，我哋走啦。你做咩踩咁慢啊？好啊，我見落完雨，四圍都係水氹，所以咪踩慢啲咯。費事整污糟你件衫啊嘛，同埋二嚟地下又太跣咧。做乜冇雨落都停車嘅？你落車先啦。車鏈甩咗喎。又會頭頭碰著黑嘅？唔好咁樣啦，
起碼都要個天晴啊嘛。唔信啊？你睇下嗰度。又會冇車仔嘅？喂，你睇下嗰度。條彩虹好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一個人如果越心急嘅話，就會越亂。相反，如果平心靜氣嘅個人，就顯得比較鬆容。到時做起嘢上嚟又快啲，亦都會好啲添嘅。真係好少見你發脾氣喎。咁梗係啦，我裁縫嚟㗎嘛。裁縫最講求嘅就係耐性。我哋做衫嘅時候係一針一線嘅。如果心急嘅話，咪就容易做錯。做錯之後，你要重新嚟過啦。我哋錯咗好多次，先明白呢個道理嘅。睇嚟我真係要拜你做師傅喎！你連做衫都可以唔出一套道理出嚟，仲要講得出做得到添。咁好啊，我就教你從欣賞彩虹開始。糖糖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起身啦，食早點咯。啱啱病好，就冇做啲咁粗重功夫啦。手把眼見功夫啫，個人喐動多啲咧，都會精神啲㗎。西爸，我另外咧整多咗2盤雲吞喺廚房裏面啊，一盤咧就豬肉嘅，一盤素菜嘅。咦，仲有得揀添啊！哈，你真係細心啊！咁點係啊，糖糖？呢叫義犬報恩啊！佢話你照顧咗佢咁耐，如果唔幫你做翻啲嘢咧，人哋唔安樂喎。哎，正傻女嚟嘅，我哋左鄰右里邊有得計嘅啫。嗱嗱，乜你都咁早嘅？我夠想瞓晏啲咯，佢咯晨早就拖我起身，為翻鳳舞台排舞喎。咁我因為個病荒廢咗咁耐，梗係要急起直追練翻多啲㗎嘛。啱啊！我哋都係走先啦，你哋慢慢食啊。誒，下啖飯先啦。係咯。我哋嗰邊食咗㗎啦，你哋快啲食啦，我哋走先啦，再見。咁多謝晒喎。睇下，好靚啊！個個冷香嚟嘅，平時巴巴閉閉，又咪即知要走。我就忍都係10日8日咧，以後就冇眼屎乾淨盲啦。你唔好咁小氣啦，人哋就係離開鳳舞台㗎啦，或者姚團長件事唔關我事咧，行啦。係啦，我就嚟信啦。佢擺明一早睇我哋2個唔順眼，千方百計要趕住我哋啫嘛。其實咧，你同姚團長斷咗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啊！咁冇擔當嘅男人啊，冇咗唔使恨啦。咁啊係。我唔明㗎，點解我同你都咁命苦嘅啫？你啊就遇到衰男人，我就遇到個臭男人。好男人唔係冇，不過唔輪到我哋啫。啊係啊，我哋攞相片啊！邊個話冇好男人嘅？誒，俊亨哥咪係咯。我周氏冇從啫佢㗎，可揾到個咁好嘅男人。你就可以好似佢咁揾翻個好男人咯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講乜嘢？有人大早起身啊，幫人洗衫煮飯，仲洗白前洗白後，方咪有人想做人哋新抱仔啊！我只不過報恩啊嘛，講下笑啫，使乜咁緊張啫？講下笑都唔俾啊！總言之，俊亨哥係屬於翠龍姐嘅，佢2個先係最合襯嘅一對。下次唔好揾啲咁嘅笑嚟講啊！咁你同俊昌哥夠襯咯，冷香菱點樣叉隻腳埋嚟？就因為我身受其苦，我先唔想再有人受苦啊！佢2個真係好人嚟㗎。我只會衷心祝福佢哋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。翠龍姐，糖糖，你揾我有事啊？冇，啱去完照相館攞相啫嘛。入嚟先講。翠龍姐啊，呢度2份，你幫我俾埋俊亨哥啊。唔該晒。咦？份新聞紙，泰哥啊，係咪仲星攞過嚟俾我㗎？佢冇嚟過。冇嚟過？咁一定係俊亨。點解唔諗下我咧？榮老闆。咦，啲印好翻晒咯喎！係啊，好翻晒㗎啦，可以跳翻舞㗎啦。點啊？仲唔信係我攞俾你㗎？嗰日見到新聞紙讚你哋瑜伽廚，咁咪特登攞俾你睇下咯，等你開心下啊嘛。我係唔相信榮老闆咁有閒情逸致啫。你都好有閒情逸致啊，好得閒冇嘢做啊。唔得閒㗎，不過忙裏都要偷閒啊嘛。個人鬆容啲，做啲嘢上嚟都會好啲。啊！呢句説話咁熟嘅，係咪俊亨哥講過㗎？我咪同佢偷師嘅咯。睇下啲照片咯。你睇俊亨個樣幾木到，呢張仲得意啊！係啊，哈福洋行啲帳目搞掂咗就攞嚟俾我睇。好啊。
你哋慢慢食啦，我唔招呼你哋啦。唔該晒。翠龍姐啊，我覺得榮老闆對你咧，唔單止好似老闆咁對你咁嘅。唔出奇啊！佢同俊亨咁好朋友。唔係咧，我硬係覺得佢對你係咪有啲意思啊？人嘅感情好複雜嘅，佢都知我同俊亨嘅事。佢聰明人，佢明白嘅。我都好慶幸我哋3個私底下都仲係好好嘅朋友。再講啊，佢雖然有陣時霸道咗啲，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好老闆。咁啊係，你同俊亨哥真係好襯㗎，其他人咧真係好難插得入。笑吧跳吧唱吧趁今晚要動情起舞，不理歸途，來換上海風，腦袋太粗魯，齊盡顯嘴邊魅力美感自露，情定那方向全未能逢到，笑吧跳吧唱吧趁今晚要動情起舞，起舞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胡先生，請坐。唔該。胡先生，多謝晒你喎，咁多晚都嚟捧場。唔好話係，啱先同榮老闆傾開，話上一次六通幫我哋合作唔成，仲有其他嘅合作機會。唔知道胡先生有啲咩大計咧？冇啊，而家我籌備一個新舞台，係想將花旗閣嘅百老匯舞台搬嚟上海。唔知有冇咁嘅榮幸，能夠邀請到冷小姐嚟加盟。我咁冒昧，榮老闆你唔介意啊？唔介意，揾你傾下。榮老闆個人係做大事嘅人，胡某就係想同榮老闆你通力合作，將上海變成一個歌舞升平嘅不夜城。講翻我舞台先，我個舞台閒閒地可以容納100幾十人喺舞台上面表演大型歌舞。如果得到冷小姐你加盟，一定會打響頭炮。聽起嚟都幾有意思喎，胡先生，係咪啊，榮老闆？係嘅。東哥，你約咗鄭老闆夠鐘。我有啲事走先，你哋慢慢傾。榮老闆真係貴人神，不能得到冷小姐嚟陪我飲酒，實在係我嘅榮幸。飲杯。胡卓夫擺明因為六通寶件事，想借冷香凝落你面。冇所謂啦，有競爭先有進步啊嘛。仲有啊，笑下你，咁嘅樣會嚇親人。真唔知榮老闆點諗？揾錢啫嘛，話唔做話唔做，嘥晒星哥你嘅心機。心機唔會嘥嘅，我自然有辦法令到榮老闆回心轉。榮老闆，我翻去諗咗幾晚，有個新嘅諗法，唔知可唔可以提出？講。其實上次停辦六通寶咧，我明白榮老闆有難處。以榮老闆今時今日嘅身份同地位，係要顧及好多方面嘅輿論啊、批評咁樣。但係其實六通寶到今時今日都係好受歡迎嘅。係啊，我好多叔伯兄弟咧都問我幾時搞第2個六通寶。係啦，榮老闆，我哋可唔可以將六通寶改個名，跟住改少少玩法再推出，然之後咧就同錢老大合作，用佢名義推出，咁咪兩全其美咯。向朋友於不義嘅行為叫兩全其美啊！唔係啊，榮老闆，我淨係諗即係六通寶咁收益咁可觀，如果就咁停咗佢，好可惜啫。睇嘢眼光一定要放遠啲，唔可以淨係睇眼前嘅利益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你呢種急功近利嘅性格，遲早會累死你。我明白，
如果冇乜嘢，我落賭場。玩啦啊！誒走啦！誒哥哥仔，快啲快啲！大爺我今日好旺啊！使快啲啦你！哇！做咩大細台啊？贏咗咁多啊！真係好旺喎！你都覺得好旺？喂，快啲啦！有冇搞錯啊？派隻二仔嚟，真係啊！屌手氣喎！係啊！喂，快啲快啲！跌咗嘢。誒，唔係我嘅，咁唔小心㗎你。佢哋傾兩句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你懷疑我七千啊？我啱啱坐低㗎咋，隻牌唔關我事㗎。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使出千，我賭王啊！嗱，唔同你講，揾你老闆嚟同我講。我就係呢度老闆。你係老闆，我係賭場大亨啊！老闆，哎呀，上去啦，揾你老闆落嚟。哎呀，冇事冇事，大家繼續玩。老闆喎，拜拜。你點做嘢？個客俾你打到穿咗個頭，斷咗3條頸骨。袁老闆，我只係想將你交俾我嘅事做好啫。喬太捉到個真正出到錢嘅人，俾你打嗰人係無辜。你知唔知如果呢件事傳咗出去，人哋會當我哋帶上去喺爛仔館，對我哋嘅聲譽有好大影響，你知唔知？對唔住，袁老闆，係我一時衝動咗。我知道你一直以嚟對六通寶嗰件事耿耿於懷，所以你就揾人出嚟，係咪？你做咁多嘢，無非都想話俾人聽你叻仔嘅。等我話俾你聽咩叫叻仔。除咗識贏之外，仲要輸得起，咁先係叻仔，知唔知？你咁沉住氣，點做大事啊？明老闆，你揾我。仲識會調翻鳳舞台度睇頭睇尾，你揾個另外一個人幫你手。我知啊。你快出去。知道，明老闆。糖糖啊，榮老闆咧已經答應俾你唱間唱，你今堂咧即係要醒醒定定先得。我知道㗎啦，不過咧，我係驚唔夠時間練習咋。唉，傻女嚟嘅，仲有成個月先上台㗎嘛，一定夠時間㗎。仲有啊，我哋揀多咗2隻歌俾你唱啊，記住翻嚟加緊練習啊，真係。我知道㗎啦。姚團長、白經理、糖糖。星哥，點解咁得閒過嚟鳳舞台嘅？嚇，榮老闆啊通知咗我，仲星咧會翻嚟幫我手。好啊。係咯。白經理喺鳳舞台資歷最深，姚團長又救翻太葵後輩，以後請兩位前輩多多提點我。仲星啊，你去經理室等我。知道，咁我唔阻咁多位，我哋上台。哦。希兒，冷小姐喺咪度啊？唔該。冷小姐你好，我今日第一日翻嚟鳳舞台，專程嚟同冷小姐打個招呼，希望冷小姐以後多啲關注我提點喎。使乜咁客氣啊，星哥？你之前幾威風白面，我見識過啦。冷小姐唔好咁講啦，之前我細路仔唔識世界，得罪咗你。但係太哥講嘢我又唔可以唔聽喎。冷小姐老大量噶嘛，你咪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唔好嬲我咯。既然你叫我大量啲，咁我即管提點下咯喎。呢個世界咧係有現眼報㗎，切忌未學行
就學走啊，好容易撲親噶噃。冷小姐講得啱，我以後一定會記住，我以後仲有好多嘢要跟冷小姐學習嘅。小意思嚟嘅啫，我都唔記得晒啦。有戲嘅留翻嚟暖肚啦，係咪啊？多謝冷小姐。咦，糖糖，你入嚟啊！今日仲未走嘅？差唔多啦，執埋啲嘢走噶啦。我幫你手啊！哦，好啊。睇住，唔好喐，唔好喐，睇住啊！我都差唔多噶啦，我哋就行得噶啦。糖糖啊，上車。哦，唔好啦，我自己走得噶啦。咩唔好啊？我哋行翻去。嚟上車。嗱，你再唔上車嘅話，我走噶啦。哦。坐穩我，得未？大哥朋友，咁啱一齊翻嚟嘅。世伯。係。我都係翻過去先啦。好。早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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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哥啊，佢唔係話真係對我死心係嘛？嚇？有冇死心我唔知啦，起碼你而家咧成副心機放晒喺唱歌跳舞嗰度，或者遲啲啊，你氹下佢應該冇事啩。食嘢方面。飯店份工做成點啊？我表叔份人咧好易相處嘅啫。係啊，陳經理份人真係好容易相處，亦都好關照我，所以今次真係多謝晒你，方太。呢一餐咧一定係我請㗎。咁我表叔啊都多咗個好幫手啫，我又多咗個好朋友陪我食飯傾偈。咁我都多個朋友陪我傾偈食飯啫。阿方太啊，你雙耳環真係好靚，好高貴，好襯你。真係？你真係識氹人開心嘅啫。係咧，你女朋友叫咩名話？佢叫糖糖。啊，糖糖，你把口咁叻，實氹得翻佢嘅，你放心啦。唔氹啦，唔使再氹糖糖啦。我只係想好勤力咁做嘢，真正咁做翻啲嘢俾佢睇。先生幾多位㗎？胡先生約我嚟嘅。嚟呢邊啦。我亦都唔想遲到啦，不如我哋埋單。飲杯，飲杯。我唔知點解，我一見到你就覺得好合眼緣。可能我對聰明人特別敏感。仲先，有興趣過嚟幫我手？淨係睇你交六通寶就知道你好有頭腦。可惜榮老闆唔識補，自斷財路，結束咗六通寶。榮老闆開佢自己喺度諗法，有陣時我諗嘢仲唔夠佢全面。榮老闆請到你，真係佢嘅福氣。可惜佢調你翻鳳舞台投閒自散，未必大材小用。不妨認真考慮我嘅提議。我會好認真咁考慮。少少見面禮，收佢。胡老闆啊，我諗呢份禮太重，我收唔起。呢份禮有幾貴重，就代表我對你嘅誠意有幾重。咁好，咁我收咗佢。多謝胡老闆，我翻去會好認真咁考慮。呢度有日本藝妓陪酒嘅咩？何止陪酒，有啲更刺激嘅，俾你見識下。呢邊咧，老闆。
胡卓夫出手都幾闊著啊！咁我考慮過過去幫佢手。冇。由我第一日見到榮老闆開始，我就已經好敬重你，好希望有一日可以跟你辦事。後來好彩，真係有呢個機會。由嗰一日開始，我已經同自己講，除咗榮老闆之外，我唔會跟任何人，包括胡卓夫。入嚟，東哥，冷小姐嚟咗。冷小姐，榮老闆，我而家有事啊？鐘聲，你講一講胡卓夫嘅事俾冷小姐聽。知道。我哋查到胡卓夫喺虹口區經營地下演舞場，揾埋好多嗱喳錢。另外，佢仲做咗好多嘢係我哋仲未知嘅。我已經揾人喺東京查過胡卓夫嘅底細。佢表面喺嗰度係開設酒吧同埋賭場，但係實質佢就養埋一班流民，幫佢經營演舞場呢一類咁嘅淫業。胡卓夫呢個人的確好有問題。咁關我咩事咧？仲有一樣嘢我想話你知，我啱接到周莉莉打你嘅電報，佢正式拒絕咗我哋鳳舞台嘅邀請。咁周莉莉唔嚟鳳舞台，更加唔關我事啦，榮老闆。香玲，我同你又係朋友又係賓主，我想提醒你，胡卓夫呢個唔係好人嚟，我希望你重新考慮同佢合作嘅可能性。咁我都未決定，即係過去新舞台嗰邊幫佢手嘅。咁咪最好啦。其實一直以嚟我同你嘅合作都好成功。如果你肯繼續留喺鳳舞台，我諗對我同你都會有好處。係啦，冷小姐，榮老闆真係好有誠意。好啊，我考慮下，我遲啲通知你啊。好啊。冇乜事嘅，我走先。姚團長，呢啲叫跳舞啊，操兵一樣喎。你睇下，你睇下，膊頭唔夠放鬆，條腰又唔夠軟，仲有啊，神韻一啲都冇。跳呢隻舞嘅時候應該跳皮啲㗎嘛，跳皮咧喺邊啊？你睇下你，顧得上邊又唔顧得下邊，跳舞係一種享受嚟嘅，唔係受罪啊！有人咁諸多挑剔啊，跳舞嗰夠受罪啦。我係挑剔㗎，咁俾人挑剔下就咁大反應，上到台俾觀眾噓咧又點啊？跑翻入後台啊！作為一個表演者，你一上到台，無論幾辛苦都要撐住，就算剩翻一啖氣都要跳到最後一刻，因為呢啲係一個專業表演者嘅操守。仲有大把嘢你哋學啊！係咯係咯，冷小姐肯提點你哋啊，終生受用不盡啊！不如咁啦，我哋一齊排一次啦，嚟埋位埋位。係攞份，你唔使你會衰人㗎。明你頭先跳咗幾舞都好，佢都一定踩到你變地地。唔好咁咯，其實呢啲都係佢經驗之談，呢啲先係真實嘅面啊！你哋兩個傾咩偈啊？真係難嚟扶唔上壁。一個人練啦。姑勿論我留低抑或唔留低，總之為我伴舞嘅就一定唔可以失禮我。仲有啊，如果我真係留低嘅，我就一定要整頓成個鳳舞台，我一定唔會俾一啲濫竽充數嘅人留低。每日每天都高升，散步一天星，天有玩得興奮莫名，派發歡呼聲，響徹四海千片市，這不野性，風華盡綻放本性，聰明大運在跳升，每日每天都高升。你哋兩個喺度遊緊白雲啊！自己衰就好啦，唔好連累其他人喎。對唔住啊，冷小姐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最憎呢3個字嘅。你咁講啊，即係代表你做錯嘢啦。咁又係冷小姐你講噶嘛？
舞台上面咩都會發生，你咁識得應變，一定冇問題㗎。你咁叻駁嘴駁舌嘅，好啊！我同榮老闆講，我唔想你哋兩個影響我嘅心情啊。總之鳳舞台有你哋兩個冇我，仲去換衫。醫生，我隻腳點啊？冷小姐，你右邊膝蓋關節受咗傷，唔可以立亂喐動，要留院醫治一段時間。咁佢日後行動會唔會有問題？如果調理得宜嘅話，行得翻應該唔會有問題嘅。我唔係淨想行得翻啊，醫生，我想跳翻舞啊！最緊要行得翻，其他嘅再睇情況而定。好好地休息下。你放心啦，通常醫生講嘅一定有保留嘅。嗱，你而家乜都唔好諗，最緊要休息，跳舞嘅時慢先算。唔得㗎，我一定要跳翻舞，我一定要跳翻舞㗎！係糖糖啊，係佢害我㗎。係意外嚟嘅啫，邊個都唔想嘅。唔係意外嚟㗎，我知道係佢有心害我㗎。你咁肯定？係，佢驚我留喺服舞台，佢冇出頭日。頭先佢台上邊跳錯晒啲舞步，我嬲起嚟，咪話要隔走佢哋咯。佢一定懷恨在心，係佢要害我㗎。你哋聽住啊！睇榮老闆咧打電話嚟，話冷小姐係傷勢好嚴重，你哋全部都唔走得。榮老闆咧話要查呢件事。嚇！乜搞到咁大件事嘅？如果榮老闆真要查呢件事上嚟，咁點算啊？咁咪照事實講咯。咁頭先你真係唔小心跣腳先㧬到我先推到冷小姐落樓嘅啫嘛。咁大家都唔想意外嚟嘅啫嘛。如果件事咁簡單就好啦。我頭先真係一時火遮眼嘅咋，咁佢成日鬧我啊嘛，我都唔知點會搞到咁大件事㗎。你話你做嘅？蘭蘭啊！唔關我哋事㗎，自己跌親咋嘛？榮老闆啊！榮老闆！開頭，件事發生嘅時候，你係咪冷小姐後面？係。咁之前，你係咪同佢有個爭執？有。之前冷小姐話我跳舞跳得唔好，仲教咗我好多嘢添。榮老闆，我知喺度懷疑緊我，但我可以發誓，我真係唔係全心咁做㗎，我真係唔小心跣腳跌倒我先。除咗你之外，當時仲有邊個樓梯上邊？我哋先過晒冷小姐落樓梯㗎。係啊，係奶奶最後落嚟㗎。咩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阿蘭都喺樓梯上邊，點解你唔出聲？我一時驚得滯，咩都唔記得晒喎。你咪驚？你想同我隱瞞事實？唔係榮老闆，真係我做㗎，真係我做。你仲會隱瞞到幾時啊？嚇！上嗰次因為姚團長件事，你就恨在心。今次可棠將成件事攬晒上身，你就一句聲都唔出。你同佢咁好朋友，冇理由會咁。理由只有一個，就係你心有鬼。唔係啊！我唔係有心推冷小姐，係佢哋小氣咋。佢處處針對我同糖糖，佢逼我哋走啊！我唔知點解神推鬼拱，咁㧬咗糖糖一下，跟住撞到冷小姐。我冇諗到會搞到咁大件事㗎，榮老闆，我真係冇諗過㗎。榮老闆，真係唔關冷冷事㗎，係嗰啲事情我老闆。件事我會處理。老闆，死啦！點解你要咁做啊？老闆，佢哋會唔會幫全幫我㗎？我要唔要坐監㗎？咁點算啊？唔得，我要去揾翠蓉姐，我而家即刻去。奶奶係一念之差，佢的確係坐得好緊要。
但係念着佢仲年輕，萬一報咗巡捕房，佢真係咩前途都冇晒㗎啦。況且都唔適宜用其他方法去處置佢。係啊，榮老闆，蘭蘭佢知錯㗎啦，佢翻去喊過好多次，佢真係知錯㗎，你俾個機會佢啊！件事咁嚴重，如果我唔處理，日後我點管理成間鳳舞台？我唔報巡捕房，我唔打斷佢隻腳，經已對佢仁至義盡。唔可以再留喺鳳舞台。蘭蘭以後日子仲好長，就當俾個教訓佢，警惕下佢，凡事要三思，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會好好咁翻去勸下佢㗎啦。你乜都唔使諗，你應該為自己打算啦。香菱有排都唔可以出台表現，我決定揾你代替佢出台表演。我唔可以咁做㗎，榮老闆，我唔得㗎。你對你自己冇信心？唔係啊，其實今次蘭蘭咁樣做唔多唔少都係為咗我啫嘛。佢今次被革扯，如果我做好姊妹嘅都唔跟埋佢走，我仲要上台唱埋歌喎，我點可以咁做嘅啫？你怕人話？糖糖啊，你可以代替到冷小姐出台表演係憑你嘅本事，同蘭蘭去留無關㗎。理解嘅唔使多講，唔理解嘅更加唔使去理會。有個咁好嘅機會，你一定要珍惜啊！榮老闆，我真係唔可以咁做㗎。我俾一晚時間你考慮，聽日答覆。哦，咁我出去先啦。糖糖，我決定咗北平揾四叔啊，火車飛都買咗啦。同你講過，萬大事都要商量㗎咯。佢商量成點？出動埋你同翠蓉姐，都保我唔住啊！只要冷小姐好返，榮老闆下一啖氣，我幫你再求情啦。莫講話佢哋唔會俾我攀鳳舞台，就算佢哋肯，我都冇面目留低。糖糖啊，我做錯太多事啦，我留低會連累你㗎。我哋好姊妹嚟㗎，有乜連唔連累啫？你當我係好姊妹咋？你一次一次咁幫我，但係我咧，我為你做過啲乜嘢啊？總言之，如果你要走嘅話，我同你一齊走，一齊上北平啊！你傻㗎？你喺度有大好嘅前途，你北平做咩啊？糖糖，對唔住啊，我知你為我好，但係我爭你嘅，我呢一世都還唔到㗎啦，我知錯㗎啦，你俾我自己去北平啦，我只係想重新做人咋，就當係不枉我哋姊妹一場啦，好唔好啊？蘭蘭啊，唔好喊啦！你唔記得信香哥曾經講過，心中能有數啊嘛？呢個數字係包括寬恕自己，唔會再做錯嘢，咁樣做人先得安樂㗎。你答應我，你一定要俾心機啊！一定要努力買我嗰份。到有一日，你將大相掛喺鳳舞台上面嘅時候，我答應你，我一定會翻嚟㗎，我一定會翻嚟捧你場㗎。好聲啊！好聲嚇！好聲好聲嚇！哎呀，大家伙啦！你睇下，死啦，手指甲斷咗。蘭蘭，糖糖，做咩啊？做咩咁唔開心啊？咩事啊？我啱啱送咗蘭蘭走，去咗火車站啦。蘭蘭走咗？而家成間屋咧，成間屋剩翻我一個人咋。我記得我以前咧，成間屋好熱鬧噶，嗰度咧仲擠咗好多兵器。每朝早我哋都要練功，練完功之後我仲要負責做煮早點。我記得咧，
呢張台咧，我哋成日喺度食飯，師傅咧仲要一定要飲酒添啊！但係而家咩都唔使做啦，成間屋啊，剩翻我一個人咋。咁仲有我咧？仲有翠龍姐咧？唔好咁啦，唔好喊啦，我知道咁啦，我帶一個地方啦。諗緊乜嘢啊？雖然翠龍姐叫我唔使介意啫，但係點講我都間接整傷咗冷小姐啊！如果我真係代佢演出嘅話，我覺得有啲成人之危啊！咁如果唔係你嘅話，都可能其他人㗎。但其他人唔會俾人講喎，你知啦。上次我已經衰咗一次㗎啦，我好多次啊，瞓覺都炸醒，仲嚇到成頭汗添啊！如果今次演出又失敗嘅話，我都唔知點樣面對榮老闆同你哋啦。講故仔你聽啊！有個西洋人叫布魯諾，佢16世紀一個好偉大嘅科學家。佢話地球係圓嘅，識轉嘅，但係偏偏就冇人相信佢，最後仲將佢鑑生燒死咗添。哇！乜啲人咁盲塞㗎？嗰時我同你一樣，今日同一番説話。呢個古仔咧係翠龍同我講嘅。翠龍姐同你講嘅？點解佢會講個咁嘅古仔嘅？初我做旗袍嗰陣，受到好多人哋嘅批評，而且搞到好唔開心添。亦都曾經諗過放棄，但係翠龍偏偏講咗呢個古仔俾我聽。佢話：要證明一個新事物出嚟嘅話，一定受到人嘅抗拒。但只要堅持落去，嗰件事物最終都得人哋嘅接受，得人嘅認同。但係你做旗袍真係做得好好啊嘛，但我又點同啫？你有咩唔同啊？你係新人，唱歌點冇俾人哋睇嘅話，開頭人哋唔接受唔出奇㗎。上次都因為一時緊張，甩咗對耳環，先陣腳大亂啫嘛。但並唔代表人哋唔中意睇你表演㗎。你真係覺得我今次會成功啊？我只係知道，你一日唔上台嘅話，一日都冇人知嘅。如果我真係唔試下，可能我呢世都唔會知道嗬。同埋你都要知道，榮老闆係個精明嘅生意人，唔會做蝕本生意嘅。俾啲信心自己，你一定得嘅。振亨哥啊，我覺得你咧唔單止心中能有樹，仲心中有陽光添啊！梗係啦，凡事咧向好嗰邊諗。嗱，你睇下個太陽雖然就嚟落山啦，但係聽朝早都會好燦爛咁升翻上嚟嘅。光陰好，光陰好，我哋讀書要趁早，莫道青春時常在，轉眼就會老。萬般皆下品，唯有讀書高。少年不努力呢，轉眼就會老。莫道青春時常在，轉眼就會老。